咁呢段片就講個 business cycle 啦。咁題目我諗就唔特別再睇啦。咁不過都提醒同學啦。咁你只可以用依幾個啦嘅phenomenon 啦。咁千祈唔好寫政府支出。咁政府支出可能隨住個經濟周期變嘅，但係你唔好寫，因為佢唔係嗰個嘅 phenomenon 嚟嘅。或者其他啦，其他我唔知同學有邊啲錯嘅可能啦。咁我講唔晒啦。咁但係我印象中就有同學試過寫個 government expenditure，咁千祈唔好寫呢個，一寫呢個就錯嘅，一定當錯肯定。咁你留意，咁寫下個 real GDP 啦。咁當然啲題目通常話有一個係唔用得嘅，咁你自己睇睇邊個唔用得啦。咁個unemployment 啦 ，price level 啦，consumption 或者 investment 啊。咁如果 recovery，咁你就寫升或者跌。如果係 peak 咧，高峰咧就寫高水平或者低水平。咁如果衰退咧都係升跌啦嗰啲啦。咁如果係 trough 咧都係高水平低水平。咁留意啦，咁千祈唔好升跌同高水平低水平就搞錯啦。咁 peak 同 trough 因為係低點高點，咁所以就係高水平同低水平咁樣啦嚇。咁呢段片就係咁嘅啫，提一提同學啦。business cycle 記一記呢幾個字句啦，唔好亂咁錯啦。咁唔係又會錯噶啦。